大家好，今日咧同大家咧就分享一下幾隻產品啦。嗱，而家咧我喺我手裏邊嘅話咧就係呢一隻 AI 翻譯機嚟嘅。呢隻嘅話咧係今年2025年嘅新款，非常勁，佢嘅翻譯速度，真係可以用快很準嚟形容佢，即係佢係非常快，而且非常精準。呢一隻嘅話咧，佢係可以吸喺我哋嘅手機後邊嘅。即係咁樣一隻呢啲似級薄薄地嘅呢啲卡片，佢嘅翻譯係真係好勁嘅，佢好快，比之前嘅嗰啲所有嘅嗰啲翻譯機嘅話咧，就我用落嚟嘅感受都係目前嚟講呢隻係最快最好嘅，因為自己要用得好先可以推薦啊嘛。嗱，咁首先咧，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個就薄薄嘅一嚿咯，就係薄薄嘅咁樣嘅，吸喺個手機裏邊，完全冇壓力嘅。隨時都係咁樣一撳住就可以講噶啦。咁我哋去睇一睇佢呢一隻嘅一個翻譯。嗱，好似我哋呢度就係咁樣咯。我哋首先入個 Apps 去邊嗬。咁咧，好似呢個就可以拆咗佢。咁呢度有個粵語，有個英文，咁或者其他語言都可以嘅。咁呢度嘅話咧，我哋講落嚟嘅話咧，就是講出嚟嘅話，佢可以有2個語言都得。我哋可以隨便講一下嗬。聖誕節你準備去邊度旅行？我都諗住要出去玩，但係我仲未諗定去邊度。你有冇特別好嘅意見俾到我啊？ Where are you going to travel for Christmas? I'm also going to go out, but I haven't thought about where to go yet. Do you have any particularly good opinions for me? Yeah. 嗱，佢就即刻就可以譯到出嚟啦，就係呢度都有中文嘅粵語，咁呢度咧就英文嘅嗰啲就全部都有嘅。佢就睇到雙層語言咁樣，跟住咧仲好呢個發音，就是佢而家呢個發音可以我哋自己可以選擇女聲或者男聲，咁嗰個速度，就是佢翻譯出嚟嘅速度咧就要快啲、慢啲、正常，自己選擇都可以嘅。咁呢度嗱有好多嘢係有好多嘅，佢呢隻係非常簡單嘅用。呢度有同聲傳譯，睇電視劇就啱啦，即係追嗰啲韓劇啊。咁呢個嘅話咧，一撳住喺嗰度嘅話就全程可以錄落嚟嘅。咁同人哋視頻通話，外國朋友啊嗰啲啊，全部都可以嘅。對話翻譯、群聊、拍照翻譯、產前切換呢啲離線嗰啲全部都有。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佢呢個下就係對於嗰啲商務啊，就是比較商務嘅嗰啲用到嘅嗰啲翻譯嘅話，全部都有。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佢除咗呢個功能之外，除咗呢度有同聲傳譯。嗱，普通話或者英文，咁我哋如果唔上普通話嘅，我哋就直接去粵語啦呢度。咁譬如呢度可以選擇日文都可以嘅，日文喺呢個位置。日語呢度，咁我哋可以隨便吸喺呢度講又得，或者隨便講一下都得嘅。我哋就咁樣一撳咁樣都得嘅。呢個聖誕節我想去日本旅行，去玩幾日。我想去食當地嘅美食，有乜嘢可以推薦俾我呢？咁大家呢度睇到啦，呢個聖誕節我想去日本旅行，去玩幾日，我想去當地食嗰啲美食，有乜嘢可以推薦報俾我呢？佢就呢度日文就全部會俾晒啦。呢啲真係非常快，是沒有任何一點延遲的，一啲啲延遲都冇。你講乜嘢佢即刻就可以收到嘅，而且側邊嗰啲操作嘅嗰啲嘅話，基本上咧佢會錄到你最主要最靠近呢部機嘅一個聲音為主，所以佢可以區分，即係佢會識得去區分。呢個係一個即係最好嘅一個功能嚟嘅。咁仲有咧就係佢而家大家睇到啦，視頻通話呢啲之前都同嗰啲都差唔多，但係而家呢隻就你同外國人啊或者有陣時視頻嘅話咧，就即刻就你講乜嘢咧就是秒出嘅，即係嗰一個嘅翻譯係可以做到秒出嘅。咁啊，仲有一個係拍照翻譯都一樣。咁呢個翻譯卡片咧，佢仲係一個功能就係可以翻譯到我哋人哋發俾我哋嘅嗰啲微信嗰啲語音。咁微信或者 WhatsApp 都可以，就可以有陣時你聽唔明啊嘛。如果佢譬如講係泰國人啊，或者係日本人啊嗰啲嘅話，你都可以即刻翻譯噶。好似
我哋睇試一下呢度嗬，就比如講啊，呢個傳送過嚟嘅一個。你好，你好，過2日要唔要一齊去日本旅行？我準備買好多嘢。Hello, hello, do you want to travel to Japan together in those 2 days? I am going to buy a lot of things. 佢就係呢度中文、英文都全部都有。咁如果你要其他語言嘅話，設定好，喺嗰個 Apps 裏邊設定好其他語言嗰啲就得㗎啦。咁就又有2種語言同時出嚟嘅。咁樣嘅話咧，就係非常方便，又唔會存在話有陣時唔知對方喺度講緊啲乜嘢啊！呢個就一部機就搞掂晒所有嘅嘢，包括你去旅行又好，乜嘢又好，拍照翻譯啊、餐牌啊，包括嗰啲辦公啊，即係話嗰啲公司上班㗎呢一隻嘅話係絕對係真係超級好嘅，超級勁嘅。佢呢部嘅話咧就係用住嘅話咧又方便。跟住咧一部機就搞掂晒所有嘅嘢㗎啦！呢部翻譯機到而家個目前嘅位置嘅話，我覺得咧就呢一部嘅話咧就係佢係好全面嘅，即係可以幫助我哋咧做到嘅嘢係最全面嘅一部嚟嘅，真係超級好用。咁呢部嘅話咧就係品牌嚟嘅，俾大家呢部翻譯機嘅話咧就俾大家做到一個價錢係580蚊。呢部嘅話咧係淘寶上邊啊，或者係其他啲官網啊，嗰啲價錢嘅話都係比較高嘅，因為呢個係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喺淘寶上邊嘅話都係699起。2025年嘅最新款嘅一個翻譯神器嚟嘅，係 T1呢一部，咁大家都睇到㗎啦。呢一部機嘅話咧，淘寶上面都係699起步，所以呢部嘅話咧，我哋就係做緊一個優惠價錢580蚊。大家可以過嚟試一下佢嘅翻譯速度、準確率，咁包括咧佢日常生活當中能夠幫到你嘅，俾你起到嘅一個方便，睇下即係話自己感受一下個後果。呢一隻咧就係呢排時間新出嘅一隻筋膜槍嚟嘅，呢隻咧係品牌嘅，咁樣啊呢隻嘅話咧攞上手嘅第一感覺咧就係、真係手感超級好，佢係比較重，比嗰啲其他之前嘅嗰啲係比較重手啲嘅。但係咧點解會比較重咧？因為咧佢第一佢呢個嘅呢啲係全部都係金屬嘅材質嚟嘅，咁咧仲有裏邊嘅電池係做到嗰個毫安數咧係做到比之前嘅嗰啲所有嘅都比較高。因為之前我哋有出另外一隻都係金屬嘅，但係咧就係嗰啲配件少啲。但係而家出嘅呢隻品牌嘅話咧，佢呢隻係比較重手啲，但係裏邊嘅攞上手嘅手感係非常好。但係呢隻嘅話咧，佢係對啲受力程度非常好嘅人，即係話佢好受力嘅嗰啲男士嘅話咧，呢隻就好勁噶啦。呢隻嘅話咧，真係佢嘅力度真係超級啊！我有4個檔位，1檔、2檔、第3檔，到呢度就第4檔啦。咁到呢度第4檔嘅話咧，聽呢個聲其實都有聽得出嘅一個感受。因為好似我哋呢啲一般女士嘅話，我哋根本上用唔到第4檔咁誇張。咁嘅好嘅筋膜槍啦，大家都知道啦。呢啲1級嘅話咧，就係完全係停唔落嘅。而家就算我哋用嗰個好大嘅力啊，去咁樣嘅話，呢啲就係要自己親身試過先知道。好似呢度一個，完全係，哎呀，呢個真係好，真係受力程度好勁好勁。呢一隻嘅話咧，大家就之前嘅話咧係呢一隻麻，都係覺得佢已經係夠晒 OK 噶啦。但係而家冇比較就係唔知道嘅區別喺邊度。咁而家攞上手嘅話，呢隻咧就比呢隻咧就手感仲最手啲，就是真係重手啲少少。但係哇，呢隻嘅力度係好，即係可以係佢嘅好多倍。就係呢個嘅話，就係啲受力程度啊。即係好中意嗰啲大力啲嘅嗰啲人士就好啱噶啦。呢隻筋膜槍最新款嘅品牌嘅，佢嘅續航時間係可以好長，即係連續咁樣用嘅話咧，大概係可以用到4個幾鐘頭都 OK 冇問題。咁呢一個嘅話咧，好多個配件啦，呢啲配件啦，呢啲就同之前嗰啲係差唔多啦。咁好似呢個都係我比較中意嘅一個配件嚟嘅呢個。咁呢個嘅話咧，最好喺邊個位置咧？大腿嗰啲腿部同埋呢啲手臂，即係嗰個手臂啊，仲有呢個肩部啊呢度，仲有咧就係呢個係一個腿部裏邊嘅按摩都係好。佢呢個弧位，呢個弧度係做到啱啱好嘅。
咁啦，佢有其他啲幾個細㗎啦，嗱，好似呢啲細細嚿嘅就好啲手指呵，有陣時啲關節啊，開大一動就按摩一下。咁仲有嗰幾隻，呢啲就睇你自己嘅中意啦。咁呢幾隻咧就係即基本上都會有㗎啦，呢幾隻嘅一個配件都會有嘅，係啦，呢幾隻咁大家就嗱呢最主要用得多嘅就係呢兩個咯。咁而家呢隻力度夠嘅呢個筋膜槍啦，真係超級勁啊！試過嘅朋友都係愛不釋手，因為呢幾日都係賣咗嘅比較多㗎啦，但係賣得比較好。啲朋友試咗過之後就覺得一部機夠細㗎啦。就唔需要係買嗰啲，如果炸嘅話咧要買幾部啊嘛，咁呢啲嘅話咧一部就已經係 OK 㗎啦。咁呢隻品牌嘅筋膜槍咧，我哋係做呢個優惠價220蚊。之前都係賣其他部都係260嘅，但係呢一個話而家係聖誕節啊嘛，做個優惠價錢，呢隻真係送人又好送禮又好。擺喺屋企公司有陣時比較貴啊，出去旅行翻嚟比較貴啊，就只擺喺個行李箱裏邊啊，全家人都用到。咁如果嗱呢啲就係細細個嘅，呢度之前嘅話咧有講過呢一隻嘛，呢隻咧就係迷你版嘅細細嚿，就睇自己啦。呢啲一般就擺喺屋企擺公司，咁呢啲嘅話咧就旅行裝都 OK。嗱呢啲就細細嚿，呢隻力度雖然佢細，但係佢對手感都好好㗎。咁呢隻嘅話咧就睇唔同嘅需求咯。呢啲咧就可能帶出去嘅話，你就比較重啲嘅。但係呢一隻嘅話就啱啱好啦，細細嚿嘅呢個 mini 嘅手感非常好，它是個鵝蛋線嘅一個手感嚟嘅，揸手嘅手感非常好，都賣得非常多啊！呢幾日都賣得非常好。咁呢隻嘅話咧就係我哋就做緊係呢隻細嘅 mini 嘅話咧係160蚊，係咁呢隻嘅話咧就係做緊係220蚊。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過嚟鋪頭試一下佢嘅一個俾你，即係覺得佢點樣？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隻係而家最新款嗰個追蹤器，之前係呢個大個嘅，仲有咧呢個係裏邊係換電池，呢隻咧係最新款，佢係可以充電嘅，4個月充一次電，續航時間係比較耐嘅，4個月之後咧你就擺喺嗰個無線嗰啲充電寶咁樣磁吸充電就得㗎啦。呢個咧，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下，佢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點咧，就係佢連接好呢個手機之後，佢係用我哋手機裏邊嘅 data，就譬如話蘋果機係蘋果 data，仲有咧高德 data 都可以，高德 data 都可以嘅。仲有佢係非常之精準，可以睇到你而家喺邊條街，仲有可以睇到實時嘅，係幾月幾號，幾月幾號咩係全部都可以睇到。仲有咧，佢係一個好嘅點就係佢一樣嘅，可以睇到7日之內嗰啲行蹤。譬如話今日係20號，你可以睇翻14號，你去咗邊度啊？去咗邊個商場食飯啊？或者咩你都可以睇到。仲有佢係可以有嗰啲線路俾你睇嘅，就唔係話睇到接追蹤一個位置，佢係可以睇到嗰啲線路，你帶佢去到邊度都得。即係嗰啲軌跡全部都睇到。係呢個咧係實時更新你邊條路咩時間點就非常之好咯。最主要係一點就係佢非常之細，仲有可以充電，啲可以隨行利用。就係譬如話你4個月之後你就充一次電，4個月之後就充一次電就比較方便。仲有咧，佢呢個係可以實時睇到而家你呢個卡片裏邊有幾多電量，譬如話80電量啊，或者70電量，你都可以自己睇都得，就比較方便。呢個咧而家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98蚊。有中意嘅 friend 可以過嚟鋪頭試下睇下啱唔啱。而家同大家介紹呢隻係最新款嘅夾熱式耳機，好細嚿。呢隻係品牌嘅，係拆新號牌子，好多客人都知㗎啦，好多 friend 都知㗎啦。之前係嗰隻 X55，仲有咧佢嗰啲充電寶啊，都好多客人買，因為嗰啲3C認證嘅充電寶都好多客人買。呢隻咧係X54，係最新款嘅夾熱式耳機，細細嚿，好方便。因為而家好多客人咧中意嗰啲夾耳嘅，同埋嗰啲掛耳式嘅。所以都知呢個牌子都已經係好多人都熟㗎啦。呢隻咧佢係咁樣夾住呢個耳窿呢個位置，佢唔係入耳式嘅，佢咁樣夾住咧就比較方便咯。仲有輕，最主要係呢個係夾住完全冇感覺，唔會痛，仲有唔會跌。好多人中意出去跑步啊或者運動啊，你戴住呢啲都完全冇感覺，唔會跌唔會痛。呢隻咧音質係非常之靚，因為佢品牌嘅嗰啲質量啊同埋嗰啲音質啊。個 bass 啊都係好勁嘅，最主要係呢隻係有
通話共錯就係 ENC。譬如話你平時打下電話，帶住呢隻，你聽人哋講嘢好清楚，人哋聽你講嘢都好清楚，因為佢係有 ENC 共錯嘅。係佢嘅電池都係有3C認證嘅呢一度。係呢啲都係有3C認證嘅嗰啲電池啦，非常之舒服。呢隻咧係有3隻顏色，一隻紫色、一隻黑色同埋一個黑灰色，3個顏色。呢個紫色都非常之靚啊，好多女士都中意嘅顏色。係有需要嘅 friend 咧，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因為佢呢個牌子嗰啲耳機啊，真係非常之靚。之前呢隻。X55呢隻貴色嘅都好多客人都買咗之後咧過嚟第二個 friend 過嚟買，因為音質靚，所以而家咧出咗呢隻夾耳式嘅，有中意夾耳式嘅 friend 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呢隻咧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120蚊，係可以過嚟鋪頭試下睇下啱夾耳式嘅或者啱嗰啲掛耳式嘅，我哋都有，仲有嗰啲蘋果同款嗰啲入耳式嘅都有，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好，仲有咧呢隻都係夾耳式耳機，但係呢隻佢就唔係品牌㗎啦，佢就係 copy 嗰個 Bose， 但係咧呢隻係高版本嘅，音質非常之靚，打電話通話非常之清楚，仲有嗰個音質係非常之靚嘅，嗰啲bass 啊重低音都好勁。呢隻咧係同啱啱介紹嗰隻茶身嗰隻唔同，呢隻係咁樣嘅設計係咁樣嘅，佢呢個位置係軟膠嘅，仲有咧佢係咁樣戴。非常之輕，戴住咧完全冇感覺，仲有咧一樣嘅跑步運動都唔會跌，夾到好舒服。好多客人都之前我哋有介紹過呢隻款，好多客人睇到嗰啲視頻啊過嚟鋪頭買，好多都買咗3種顏色都買咗，因為音質靚，好多買俾 friend 啊嗰啲聖誕節送禮物啊，好多客人買翻呢啲翻屋企咁樣送下嗰啲禮物都非常之好。最主要係佢嘅音質係非常之靚，因為大家都知㗎啦 ，Bose 佢係專業咗呢啲嗰啲喇叭同埋嗰啲耳機嘅，所以佢呢個係頂配1比1嘅，嗰啲音質係非常非常之靚。有中意嘅 friend 咧，去過嚟鋪頭試下，啱啱嗰隻X5同X5同埋呢隻睇下啱邊隻咯。呢隻一樣嘅，佢係有3個顏色，一個黑色，仲有一個米灰色，仲有一個紫色。呢個顏色嘅女士都非常中意哦，呢個非常之靚。可以過嚟鋪頭試下，睇下啱邊隻。呢隻咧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130蚊。呢隻都係高版本嘅耳機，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啱邊個顏色啊，啱邊個款式啊都可以嘅。呢隻咧就好多朋友都係唔陌生㗎啦，呢隻咧就係 M 字頭嘅嗰隻1比1嘅嗰一隻嚟㗎。因為點解咧講咗咁多次咧，仲仍然係講呢一隻咧？因為真係賣得好多，而且咧就係啲香港朋友啊，或者係其他嗰啲過嚟一試咗音質之後咧，都係話有好多朋友話屋企有個買過正版嘅但係咧過嚟呢邊試一下，可以達到幾十%，但係評價都係相當高嘅。有買過正版嘅朋友屋企自己用嘅話咧，就話我買多一隻去公司用啊嗰啲都係聽咗之後咧，都話佢嘅音質，佢嘅嗰啲重低音，包括嗰啲聽嗰啲其他音樂啊，嗰啲輕音樂啊，即係嗰啲音係非常之清嘅，可以達到可以做到95%、96%左右。咁其實都已經係算係好高㗎啦。呢個咁樣嘅評價，咁樣嘅一個質素，都已經係話可以做到咁樣嘅話，已經係做到超高㗎啦已經。咁大家我哋其實咧啱啱都有試過咗幾秒鐘嘅一個音樂，佢咧除咗啲重低音好之外咧，佢嗰啲輕音樂都係非常靚、非常清，而且佢呢隻係 Aton 山，即係嗰個大針對嚟嘅。佢呢度嘅開關，包括呢啲嘅話，全部都係做到一致嘅一樣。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音量啦。咁呢個 bass 咧就係一個重低音嘅一個自己一個調校。咁呢度嘅話咧就係嗰啲高音，即係睇自己嘅咯，睇自己嘅一個咁即係睇埋所有嘅嘢都係一樣嘅。咁呢度咧就仲有埋呢啲嘅話咧，就全部佢嘅成個材質，佢嘅重量同基本上都係做到一致㗎啦。可以做話
做的是係相當完美的，因為呢隻嘅話咧真係佢嘅評價好高，而且咧佢嘅銷量啊嗰啲嘢都係非常好，所以嘅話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試一下，就唔使話去使嗰啲2-3千蚊啦，嗬，就係呢個嘅話咧就性價比會更好，會性價比會更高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嗱，好似而家鋪頭啊，好多其他產品都有㗎嚇。而家買得最就是很熱門的呢個聯想平板包括其他嘅嗰啲品牌嘅平板都有。電視盒仔、按摩器、電動牙刷嗰啲都有嘅。咁即係呢啲嘅話咧，就全部可以下載好啲 A.P.P， 跟住咧就係可以睇到嗰啲戲啦、劇啦、英超啊嗰啲粵語英超啊嗰啲都有。跟住咧就係嗰啲直播台啊，好似大家都知㗎啦，都基本上開心台啦嗰啲啊都會有得睇嘅。咁就係因為平板同埋盒仔，我哋每一次都有講嘅。咁大家好多朋友都唔陌生㗎啦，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全部到鋪頭試一下，全部會俾大家一個最優惠嘅價錢。因為而家係聖誕節啦嘛，聖誕節嚟臨啊嘛，所以基本上嘅話咧，我哋會全部會俾到大家一個最優惠價錢。多謝晒大家。